中局最難之處，呢、個係有單數定還是眾數含義呢？咁隨你點樣去理解呢一句啊。咁於是我矛啲，咪當佢係眾數。咁我講三處啊。第一處就係咧，固然咧就係一個嘅荒誕劇嚇，咁所謂無厘頭，所謂意識流啊，所謂嘅上文未必接下嚟，從我哋一般人嘅理解角度啫。咁但係其實喺 Beckett 嚟講，佢係自有佢嘅玄機啦，自有佢嘅邏輯啦。咁所以咧，你要好辛苦去咧發掘啊，去掌握，仲要牢牢咁抓實記住佢嗰個邏輯，佢個上文點接呢個下句啊。不過有陣時，即使俾你捉到都好啦，因為咧佢真係好係嗰種思路咧係好另類，好有佢自己嘅風格，唔係一般人嘅風格。俾你揾到捉住好都好啦，你要捉牢捉緊咧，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呢個難啦。第二個難咧就係呢個戲咧2個鐘頭直落，咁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咧。但係演咧 Ham 呢個角色咧就係2個鐘頭由頭到尾喺台上邊，咁樣咧係幾乎係冇斷嘅，幾乎冇斷。咁於是從冇機會係離場嘅，稍為歇息一下，或者稍為整理一下思緒唔好講話睇劇本啦，冇嘅咁我演過另一個好難嘅戲咧，就係哥本哈根啦，近年咧，咁3個鐘頭3個人演都係好難好長。不過都好彩啊，即係中間 intermission， 即係演到個半鐘頭到咁樣，咁可以歇一歇，可以回一回氣。呢個戲咧，終局咧2個鐘頭直落咧，可以講係一錘定音，一鼓作氣係嗰個要考驗你嗰個嘅能耐能力，同埋你嗰種專注力。個專注力好緊要。你稍為分一分神，稍為覺得邊度行咗，稍為覺得頭先上一句講得邊度好似錯漏咗，稍為想話諗翻轉頭，你咁樣稍就的咁多，唔跟住嗰個嘅戲劇嘅文理一路咁落去嘅話咧，咁你咪好容易咧就會嗰個專注力一走失咗咧，咁跟住你就唔能夠捉得牢捉得緊㗎啦。第三處嘅難處咧就係咧，即係 Beckett 嘅嗰個文學嘅修養，於是佢嗰個嘅用字嘅種精準簡練嘅地方，咁出晒名啦。咁所以喺我哋呢次嘅團隊裏邊，愛麗絲喺Drew嘅導演，喺Man 黃永文嘅呢個翻譯咁。真係搞盡腦汁啦，扭盡六壬啦，要盡量咧喺嗰個詞字嘅意思同埋嗰個音節以及佢嗰啲嘅停頓快慢咧，要咧係咧跟得足，希望跟得盡量足Beckett 原來嘅想要呈現出嚟嗰種情況。咁於是咧就係咧嗰啲嘅即係我哋搞嗰個廣東話嘅版本咧。搞通咗啦，咁一路排啦，到演出啦，咁一路咧係要跟得好足、好多、好準嘅。咁於是從來冇，即係我演其他嘅戲咧，冇一戲咧係咧導演會要求咧再加埋即係舞台監督一旁嚟到咧係逐句逐字逐行逐個標點逐個停頓位嚟到捉住。咁邊一度爭個罅，嗰度多咗個嘅，嗰度冇咗個乜咁所以咧，即係嗰個嘅要記得牢抓得緊咧，所需要付出嘅努力咧，腦汁嗰個腦係非常之巨大嘅我諗我演埋呢一次嘅呢個中國重演，再到11月嘅上海重演咧，我諗。即係我都對於呢啲咁高難度嘅角色咧，都怕啦